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蘇少少。上次咧我就挑戰砌呢個 RX782元祖高達啦，今次就要自己砌呢個渣古。呢個渣古咧佢都係元祖經典嘅級別嚟嘅，佢設計上咧其實都比較簡單啦，咁應該咧都會容易砌嘅。而且上次咧我砌呢個 RX782嘅時候，其實都唔係話花咗好多時間，同埋都冇話遇到啲好大嘅困難。咁希望今日都順利啦。喺砌呢個渣古之前呢，咁其實我都自己做咗少少嘅功課嘅，都係 Google 睇法嘅啫。就係大家知唔知道咧，渣古呢啲喉係有咩用呢？咁其實咧呢啲喉咧就係俾佢要嚟類似輸送能量啦。我就唔記得咗佢嘅原理啦，因為都真係好大抽原理。咁但係咧其實都亦算係佢嘅缺點同埋比較容易俾人攻擊到嘅位嚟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因為例如如果佢輸送能量嘅喉係起晒出面嘅話，敵人一斬到佢條喉，咁佢咪廢咗一 part 咯，我就係咁諗。有冇人可以答到我呢個問題咧？開始砌啦！唔知點解咧，我今次咧一打開本說明書咧，我有少少莫名其妙地鬆一口氣，真係覺得好似唔係好難 keep 住個蓋，咁我可以 keep 住睇下佢個構造係點樣啦。咦？得咁少貼紙嘅啫咩？原來咧成個渣古裏邊咧，淨係得一張貼紙，就係呢張咁細嘅貼紙咯。而呢一點咧，就係佢隻眼啊，真係得一粒點嘅啫喎。咁就唔使再經歷呢個水印地獄啦。咁咧，佢呢個嘅砌法咧，佢就係砌咗個中間個空先。其實我係中意砌個頭先嘅，但係點解佢唔係砌個頭先嘅？我覺得咧，第一步咧對我嚟講已經有少少難理解啦。不過可能已經叫做砌咗幾隻之後咧，我對自己都有啲信心啦。跟住覺得啊，只要係睇清楚個說明書咧，就會好 firm 咁樣砌咗落去，咁都叫做還好，應該冇砌錯，應該都 OK。其實砌高達除咗熟悉之外，仲需要一種自信。因為之前咧可能咧睇完個說明書之後咧，我都會好猶豫自己嘅理解啱唔啱。今次有一種迷之自信喺度。我第一次砌渣古啦，跟住咧佢呢啲汽油管咧，全部都係有彈性腍腍地，同埋可以屈得嘅，真係有少少似汽油管咯，幾有趣。哇！終於要貼呢一粒點佢隻眼，佢冇後鼻嘅喎，真係貼錯咗就冇嘅啦喎。呢好似貼歪咗添。不容有失。一砌高達咧，我啲膠甲又開始崩啦，真係大鑊！好彩今日約咗去整甲。個頭係非常之簡單喎，個頭嘅構造係得幾嚿零件拼埋一齊，佢得幾嚿零件啫喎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得6嚿零件。好啦，可以砌隻手啦。手同腳係我經常都會砌錯嘅嘢嚟㗎。Hello，因為我發現咧，原來我夜晚拍呢條片咧，我唔小心校咗一個慢鏡2倍嘅 setting 啦，所以成條片咧中間係冇晒聲嘅，就係可以校快鏡去播翻條片出嚟，所以咧條片廢咗好多啊！咁我而家咧就補充翻一下我今晚遇到嘅問題啦。咁呢一隻渣古咧，我最後咧係大概夜晚1點半開始砌嘅。咁點解我會無啦啦揀咗夜晚砌咧？就係因為我發現我翻到屋企原本諗住攤唞下嘅，跟住就喺個梳化度瞓着咗啦。瞓咗一陣之後咧，就發現夜晚非常之精神啦。同埋我自己本身咧都係一個夜貓子嚟嘅，夜晚係非常之精神啦。就諗唔到做咩好，咁就好啦，咁就砌埋隻渣古佢啦。咁就心血來潮啦，1點半開始砌，而家時間係3點半左右啦。我中途遇到啲咩阻滯咧？非常之黑仔，就係因為佢穩定緊啊，我整甩咗隻腳個零件啊，即係我右 part 斷咗隻腳個腳板同埋隻小腿之間個零件咧，俾
俾我整斷咗，又卡咗喺裏邊啦。咁其實呢個錯誤咧，上一次砌蘇萊塔個頭嘅時候已經出現過一次啦。咁證明即係唔係高達嘅問題，係我嘅力度嘅問題，同埋我嘅智商嘅問題啦。咁跟住咧，我點樣解決咧？咁我就又懶得去再買多個零件啦，所以我又攞咗個 AA 膠出嚟，諗住黐翻好佢嘅。但我發現咧，唔知係咪我攞得太多 AA 膠咧，佢黐極都未乾，咁就試咗好多次，佢都依然未乾到。咁咧，我就將啲 AA 膠咧又唔小心咧，成個倒咗落去個說明書中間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咧又好懶啦，我打開個說明書啦，跟住喺個說明書上面砌啦，所以啲零件咧又跌咗落去啲 AA 膠度啦。咁我就花咗好多時間去係咁打磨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最後都叫做磨翻平滑，磨走啲 AA 膠，但係就嘥咗好多時間去不停咁樣磨走啲高達上嘅 AA 膠，因為越搞越邋遢啊。最後咧係有幾塊零件都係染咗啲 AA 膠，然之後要全部都打磨一次啦。然後咧，我仲要搞到自己咧5隻手指都係黐滿晒啲 AA 膠咯，6隻啊，而家係唰聲嘅咯，好似蛇皮咁樣硬晒又裂晒，我冇辦法去抹甩啲 AA 膠，超傷心啊！而家搞到6隻手指都 AA 膠，聽日點見人咧？好核突啦，弊啦！聽日仲要返公司拍嘢啊，弊啦！咁不過咧，最後都叫做砌好咗呢隻渣古嘅。砌呢隻渣古，最後我有啲咩感想咧？突然間差唔多凌晨4點，有啲感性啦個人。我覺得咧，其實一開始砌第一隻高達模型嘅時候咧，我係非常之依賴，覺得身邊一定有個男仔去幫我。無論第一次砌定第二次砌，我都係咁諗噶。我覺得呢啲嘢係屬於男仔嘅嘢。咁然之後，我又唔熟高達啦本身，跟住啱啱接觸嘅時候，其實見到說明書都覺得好頭痛，覺得自己係唔會搞得掂，唔會理解到，遇到問題自己唔會解決到，一定要問人。但係後來發現都冇人喺我身邊啦，例如半夜砌啦，我都淨係可以自己諗下點樣解決啦，跟住不停去試錯，錯咗就拆翻開。咁其實啲嘢唔係自己解決唔到咯，係唔知點解之前先入為主咗，覺得呢樣嘢一定係男仔做嘅。原來我係解決到噶，我係做到噶。即係雖然而家渣古係斷咗隻腳啦，但係我都叫做黐緊佢啦，因為我依家唔敢掂佢，唔敢舉起佢住。咁聽日再睇下佢可唔可以隻腳好翻，要幫佢擺下 pose 啦。即係其實有啲嘢係我有能力解決，但係唔知點解之前會覺得自己一定做唔到。但係當你冇人幫嘅時候，其實你係做到噶。哎呀，好感性啊！半夜凌晨4點講埋咁嘅嘢，好勵志咁啊！砌隻高達搞到咁勵志。好啦，希望大家都有啲得着啦。好啦，多謝你哋繼續睇我砌高達，多謝你哋睇我嘅片啦。我想講咧，原本咧我前半段咧我係披住件大褸嘅，因為咧而家嘅日夜溫差其實咧真係好大咯。即係日頭咧我仲着得好清涼啦，即係其實都係早2日㗎咋。咁但係咧夜晚咧係凍到又要着大褸啦，又要着長袖啊。呢件其實係我平時着嘅睡衣嚟嘅。好啦，你哋中意睇我嘅片嘅話咧，記得喺下邊 comment 話俾我知，睇下你哋有啲咩想法啦，同埋我有啲咩可以改善嘅地方。我諗都仲有好多。咁咧，同埋記得要 like 同埋 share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，晚安。可以見到咧，依家大致上係咁嘅，而咧佢甩咗嗰個位咧，我就依家叫做黐咗啲 AA 膠喺度啦，就固定緊佢。咁希望咧佢聽日隻腳就會好翻啦。如果好唔翻咧，就應該要落熱用膠噶啦。